好啦，咁而家咧又係繼續同亞伯拉罕嘅旅程啦。嗱，上次咧就講到義人羅德啊，咁走難啊，咁走到上山頂，做咗啲真係即係唔係好光彩嘅事啊。咁但係聖經都係有正面評價嘅對佢嚟講。咁所以咧上次其實作者咧就似乎咧就比較緊一個好人啊，同一個神人嘅分別。嗱，咁呢個神人咁梗係亞伯拉罕啦，咁佢同上帝已經有默契，講都唔使講啊！上帝已經知，上帝要做嘅嘢，佢亦都知。嗱，今次咧你就會見到上帝又用咗另一個稱呼亞伯拉罕咯噃。好啦，咁咧今次嘅故事咧就其實要分兩次講，係啦，咁可能三次添，因為裏邊咧有個驚天動地嘅秘密我唔係講笑啊，真嘅我都嚇一跳咁提一提啦咁就好似頭先咁講啦，邊個會做嗰啲咁樣嘅動作咧？係咪？哇！即係會攞苦離身，係啦，咁就同聖經呢度一模一樣，係咩咧？哇！咁上帝要亞伯拉罕做咩咧？秉公行義啊，係啦。哇！老實講，秉公行義就好似頭先我哋練功咁樣，邊個會走嚟練呢啲咁嘅嘢？邊個會走去秉公行義啊？係嘛？邊個唔縮骨縮埋去咁人哋虐待另一個，你唔出聲，冇人話你啞噶嘛？係咪？咁你可以唔出聲噶噃你亦都唔需要出手，係嘛？又唔關自己事，係嘛？咁你就即係嗱，呢啲就唔係上帝要嗰隻啦上帝要嗰隻就秉公行義，咁所以。即係秉公行義咧，如果你要靠一己之力咧，真係冇乜人肯制喎。如果你真係肯制嘅話咧，抵得諗，俾個讚你。咁但係咧，一般人咧都係唔肯制㗎。老實講，哇！即係拋頭顱灑熱血係你即係做咗公義但係你做咗英雄咯，係嘛？俾人鋸咗。咁所以咧喺亞伯拉罕呢個人生再加埋佢啲子孫咧。就話咗俾你聽，原來要秉公行義咧，你唔靠上帝就係唔得嘅但係冇所謂如果你都係一個正直嘅人，係啦，你諗住係自己去秉公行義咧，都好我係佩服嘅真係佩服，因為你受咗好多苦難但係你亦都攞唔到，即係上帝為你預備嘅支持。咁即係你即係硬漢子啦，真係我做唔到嘅你唔靠上帝，我唔靠上帝，我唔會做呢咁嘅事咁加多兩句啦咁嗱，上次講公同義係兩個 idea 嚟啦兩個唔同嘅概念啦咁有法律咧，但係冇道德咧，一樣可以作惡咁你發現世界都係有啲咁嘅地方嘅有法律嘅但係咧係冇道德嘅，所以咧。有法律亦都有道德嘅地方咧，就會興旺啦。呢個好重要，好重要唔論你信唔信上帝，跟唔跟上帝都好你能夠秉公行義嘅咧俾個讚你。好啦，嗱咁你明白咗咧，就其實就係呢度啦。嗱咁呢個故事咧就啱啱喺正上次嗰個故事完畢之後就話你哋要秉公行義咁即係。到羅德嗰時候算一個段落，其實佢都做咗一啲比較今次咧就更加明顯啦，係啦，因為呢個可以話即係如果你從今日嘅角度，佢可以唔算係基督徒即係佢哋都冇，即係上帝都冇叫佢唔係，或者佢冇聽上帝講話秉公行義佢唔咁你睇呢一個人佢嘅經歷點樣呈現出秉公行義嘅重要性好啦咁讀一讀俾大家聽啦咁就呢個就係創世記嘅20章1到7節讀俾大家聽先咁亞伯拉罕咧就從那地就向南地遷去寄居在加底斯和舒爾中間嘅基拉耳咁就亞伯拉罕就稱佢嘅妻子撒拉咧就為妹子撒拉耳王亞比米勒咧就差人把莎拉就娶了去但夜間咧就上帝咧嚟啦，在夢中就對亞比米勒就講啦你個死人因為你娶了那女人來她原是別人嘅妻子
咁就阿比米勒咧就卻還沒有親近沙拉啊。他說啊，主啊，連有義嘅國你也要毀滅嗎？咁樣咁啊，那人就豈不是自己對我說啊，他是我的妹子嗎？就是女人也自己說啊，他是我的哥哥，係啦，我做這事就心正手潔嘅咁樣。咁啊，上帝就夢中就對佢講啦，咁話我知道你所做嘅事咧係心中正直，我也攔咗了你啊，免得你得罪我啊，所以啊，我不容你沾着他。現在啊，你要把這個人嘅妻子啊歸還佢啊，因為他是先知啊。他要為你禱告，使你存活啊！你若不歸還他咧，就你當知道啊，你和你所有嘅人都必要死啊！好啦，咁啊7節啫嚇。嗱，其實個古仔要去到後邊咧，你先至更加明白啊。咁啊，但係咧就時間有限，咁我就將佢揀咗呢一節先嚇，希望大家記住少少嘢啊。咁啊，下次講嗰時就天大秘密就走出嚟㗎咯喎嚇，唔係講笑啊，同生命有關。好啦，咁啊又係啦，即係跟翻啊，咁啊跟一跟啊，咁啊等大家知道經文啊一啲地方啊。嗱，咁啊亞伯拉罕就向南行啊，咁就即係你知唔知聖經啊？尤其是創世記啊，一向南行咧都係冇好嘢嘅嚇，因為咧當時嘅南邊咧通常都係譬如平原啊。富裕嘅地方啊，因為亞伯拉罕住喺山區嘅，咁啊老實講，啲有錢佬啊，即係 hea 住做嘅人，咁啊梗係去晒南邊啦，係嘛？咁所以咧嗰笪地方咧，大部分都係烏煙瘴氣嘅，咁啊嗱就呢度冇講點解亞伯拉罕就向南走，亦都有可能咧就好似以前咁樣嘅旱災啦，呢個就唔深究啦。咁咧就咁啊嗱佢。今次咧又叫佢老婆做阿妹啊，又叫佢阿妹就叫佢自己做阿哥啊，咁就哇咁啊，即係嗱呢一次咧嗱，上次佢就陰嗱佢唔係特登嘅，咁佢都係保命啫係嘛，咁啊上次喺埃及佢亦都係用呢一招嘅啊，咁啊真係法老又捉咗佢老婆啊，咁啊好彩就上帝就即係出手，如果唔係咧即係老婆都冇埋係啦，咁啊今次哎呀又係。重複一次，哇！點解亞伯拉罕？喂，你信咗神嘅咯喎，你咪仲係咁樣講大話嘅係嘛？嗱，我預先提一提佢真係佢個妹嚟嘅，即係同父異母嘅不過咧呢度暫時唔解釋住點解今次有啲唔一樣下次再講。不過咧呢度咧你就發現佢係用又係咁樣啦，咁啊〜咁嗰個乜乜王亞比米勒真係將個阿莎拉就捉咗佢喎嗱呢下嘢咧就如果大家你留心嘅話咧，你都覺得有啲怪怪地嘅啦，因為點解咧莎拉嗰時幾多歲啊？90歲嘅老人家嚟嘅，呢個皇帝唔係啊嘛，即係捉個90歲嘅阿婆，即係為乜嘢咧係嘛嗱呢度咧又係有少少玄機啊！遲啲你就會明白究竟呢個王究竟點解連咁老嘅女人佢都要去捉咧？係啦，下次你就會知噶啦同亞伯拉罕嘅情況係有啲相似嘅咁啊，因為時間有限，我而家唔解釋住你記住先佢捉咗莎拉，莎拉當時已經係90歲噶啦，仲好大可能佢已經懷孕添如果你記得咧，上次。上帝話俾佢聽，下年呢個時候你就即將要生一個仔啊嘛，咁所以咧好大機會咧，莎拉已經係有咗以撒喺個肚墩裏邊嘅啦。好，咁啊繼續咯，好有意思嘅成個故事。咁嗱，好明顯咧，上帝點同嗰個亞比米勒講嘢？佢話夢中啊嘛，發夢咁所以咧。真係厲害，即係佢哋可以發夢，我哋大家喺度嗌交。你有幾時咧發夢會同人嗌交㗎啦？咁啊呢次嗌交就厲害啦。咁啊佢同上帝又講數好奇怪咁啊話即係上帝話俾你聽，喂，你捉咗人哋個老婆咁樣妙就妙在係咩咧？竟然佢喺夢中就話主啊，喂，我係有義嘅國喎，你點都要滅嘛咁樣。哇！你即係。
有幾好？你發夢嗰時，你可以走去同人嗌交，攞埋啲理由同人哋對答嘅咧，係嘛？嗱，呢個對答咧真係，我諗如果你發夢咧有類似嘅經驗，你都要快啲醒睇下係咪上帝同你傾偈。係啦，我已經習慣咗上帝同我傾偈，佢一同我講嘢，我差唔多大概都知道係佢嚟嘅啦。OK， 好啦，翻嚟呢度啊，咁就你有冇發現啊？咦，乜上帝同呢個咁樣嘅人啊，呢個亞比米勒啊，佢好似唔係基督徒嚟嘅噃，啊，仲佢捉人老婆添啊，你咪抵死啦，係嘛？但係，咦，點解佢同佢講嘢嘅？啊，乜上帝唔係淨係同我哋啲基督徒講嘢係嘛？淨係祝福我哋啲基督徒嘅咩？啊，點解會同一啲外邦人講嘢嘅咧？嗱，所以咧呢度我要將大家一個啊，即係我唔知啊，即係如果你裏邊有人信主啦，或者諸如此類啦，你唔好以為上帝淨係祝福我哋基督徒咁簡單，係啦，其實佢祝福所有人嘅。不過啊，就係頭先我咁講啦，上帝係留咗啲寶喺度啊，咁啊基督徒係信上帝，咁佢係揾到嗰啲寶啦，係啦，咁你唔信上帝咧，你就執唔到寶咯，啊就咁簡單嘅啫，係啦，咁所以咧，好似之前咁樣啊，你肯秉公行義咧，上帝都保佑你嘅喎。不過佢保佑你嗰啲嘢咧，你要跟住上帝先揾到，你唔跟住上帝係揾唔到嘅，係啦，就係咁簡單。嗱，呢度就係啦，你留心一句説話，係啦，你話有義嘅國啊嘛，係咪啊？哇！嗱，呢個人咧講得出佢個國係有義嘅喎，哇！真係係嘛，好有氣勢係嘛？喂，我都係正義嘅噃，係嘛？啊，正義嘅朋友，超人係啦，好多人覺得自己都係有義氣嘅，但係你留心一句説話，佢話：喂，嗱，我真係有理由嘅喎，係啦，點解咧？喂，佢明明話佢亞伯拉罕就叫佢做妹嘅喎。佢老婆又叫佢做阿哥嘅噃，啊！我真係冇有心去捉人哋個老婆。如果係真係我知道人嘅老婆，我一定唔會捉，啊！即係咁嘅意思啦。不過你留心啊，小心啦，睇到啊，佢話我做這事啊，心正手潔啊，又係兩個概念啊。我心係正嘅，手係乾淨嘅。咁啊，上帝就回答佢咯，佢就話。係，我知道你啊，做呢件事咧心中正直嚇，所以咧我攔咗你啊，即係唔好免得你得罪我咁樣。嗱，上帝就妙啦，佢話你心中正直，佢冇話你手乾淨噃，即係間接上即係話呢兜友，喂，係啊，你係唔知喎，但係你做嘅嘢都唔係乾淨啊，即係話咧之前啊。如果我知道嗰個係你老婆，唔使講，我將你鋸咗佢。係啦，咁你鋸咗冇老公，咁你咪寡婦咯。咁我咪捉你，咁我咪一個義人咯，係嘛？嗱，所以呢一個人咧，佢係真心嚟講，佢係唔知嘅。但係佢嘅手段咧，就真係不堪啦，係啦。咁所以咧，嗱，上帝證明咗啦，係嘛？所以嗱，呢個如果某個程度上啊，嗱。佢嚟喺佢哋嘅習俗嚟講啊，專殺人老公搶人老婆嘅啊，呢個係佢哋嘅習俗。你可以話佢哋係行義嘅啊，因為喂咁啊，呢個係我哋一般嘅做法嚟嘅嚇咁樣嚇。喂，佢真係佢都唔知道原來呢個方法係唔啱嘅噃。嗱，佢有機會唔知嘅話，你啊，佢唔係一定好似大奸大惡，佢明知道咁樣係唔啱，唔係㗎。你遲啲再睇落去因為今日咧就唔夠時間，下次你會知。佢真係咁諗，佢覺唔覺得嗰個係問題嚟嘅喎？係啦，咁所以咧有陣時咧有啲人啊，即係唔同種族都好啦嚇，咁佢做一啲嘢好奇怪，你又覺得佢冇乜道理啊，咁但係佢個族係咁樣，冇辦法嘅噃，係啦，咁所以咧嗱呢度咧就好妙啦。上帝除咗同基督徒講嘢啊，上帝一樣會同嗰啲非基督徒講嘢。嗱，妙在係咩咧？佢喺度發緊夢嘅噃，係啦。喂，咁你係一場夢啫，咁你咪潑咗就算數啦，係嘛？但係你留心一句説話喎，佢話我免得你得罪我，最後咧就話，如果你唔交還個女人嘅話咧，你唔係淨止你全族人，連你自己都要死埋咁樣。嗱，呢一樣嘢就嚴重啦。嗱，譬如話即係有一對基督徒夫婦啊，佢又去到唔知咩中東地方咁樣啊。唔覺意俾人捉咗個老婆去，嗱呢度咧根據上帝會咁樣做嘅話咧，嗰個人就有麻煩啦，
係啦，咁啊上帝一定會揾嗰個人算賬，係啦，咁當然即係呢都係不幸嘅事啦，咁亦都唔即係唔好應該即係隨隨便便就俾人捉咗佢啦，係嘛？咁啊呢啲地方咁啊小面啊必得面啦嚇。嗱，究竟點解亞伯拉罕會走去呢咁嘅鬼地方啊？即係上帝冇講，但係喺呢度咧就證明一樣嘢咧，就係哇你捉咗阿莎拉啊，上帝一定出手，係啦。咁其實有好幾個重要理由，上帝一定出手。即係如果我係亞伯拉罕嘅話咧，我知道上帝一定會出手救翻我老婆，係啦。因為點解咧？如果有邊一個即係點講咧？掂過下阿莎拉嘅話，裏邊嗰個係邊個嘅仔啊？係啦，咁所以咧，上帝一定要好清楚明白話拜晒俾所有人聽，呢個係亞伯拉罕嘅子孫。咁所以咧，上帝係冇得唔出手嘅，係啦。嗱呢度又學到嘢咯啊！如果你喺呢個情況下，上帝俾咗一個即係承諾你嘅話咧，上帝因為會保住呢個承諾咧，你就知道你就唔會出事嘅。嗱呢樣嘢咧，阿牧師咧就經歷得多啊，咁遲啲再講啊，即係好多經歷啊，總之即係類似啊，係啦，拿住上帝俾我哋嘅祝福啊，或者嘅promise 啊，即係承諾，你揸住嗰嚟禱告，我擔保上帝一定出手啊，係啦，我試過幾次都得嘅，咁你要小心啊，咁我慢慢同大家講啊。好啦，有問題咧，你可以留言啊。好啦，嗱最尾嗰句啊，厲害，佢話咧，佢係先知嚟嘅喎。嗱又提升咗啦，係嘛？佢用咗另外一個稱呼亞伯拉罕喎，佢叫佢做先知，係啦。嗱咁當然啦，之前我已經話佢哋心連心噶啦啊，即係話即係佢哋好有默契啦嚇。相對換言之咧，其實亞伯拉罕咧已經高到個層次咧，可以話先知級啊，係啦。咁咩為之先知咧嚇？不如等我講埋呢個，我然後先詳細講咩為之先知啊。上帝就叫佢同亞比米勒禱告咧。嗱，留心嗰句説話喎，佢話等你可以存活啊，即係話咧，其實嗱雖然就唔一定係上帝捉死佢啊，上帝就唔做呢啲事嘅，係啦，其實佢係有病嘅，係啦，呢個王咧其實係有病嘅，唔係淨止呢個王有病，其實個全族人都患咗一個會死嘅病，係啦，就唔好諗住係上帝捉死佢哋啊，唔係呢件事。其實佢哋個個都有病，係咩病咧？下次先講得啊！好啦，咁就要為呢個先知為佢哋禱告，就等佢哋存活。好啦，咁就初頭我都以為呢個好簡單嘅故仔，不過原來發現就真係好深沉意啊！不過喺呢度同大家交代下咩為之先知啦嚇。咁先知係咪嗰啲占卜嗰啲卜卜卜卜咁可以同你算命算命啊？即係知道你要發生咩事咧？嗱，先知咧。就唔係大家所以為嗰種即係你唔知幾時就發達啦，諸如此類啊。唔係呢回事，係啦。其實先知咧，其實係點樣講咧？呢個都係我自己嘅興趣嚟㗎。究竟啲先知點會知道將來要發生嘅事咧？咁樣先知講出嚟嘅事咧係會發生嘅，但係咧佢係冇辦法講係幾時發生。係啦，記住係啦。佢就知道會發生，但係佢唔知幾時發生。如果有人話俾你聽某某件事幾時發生咧，嗰個一定係假先知。你記住呢樣嘢係啦。咁所以咧，即係出邊好多話，我係先知嚟㗎咁樣。佢仲話講埋時間地點嘅話咧，你都唔使諗，嗰個一定唔係。係啦，所有先知咧都唔知係幾時發生嘅嗰件事，佢就知道會發生嘅啫。係啦，記住呢點先啊。咁其實呢一樣嘢咧，就同上帝嘅特徵有關係嘅。咩咧？就係記得嘛。即係上帝咧就係超乎我哋嘅時空啊嘛，就好似上帝咧就睇住個 DVD 咁樣，係啦。咁一睇就睇到尾，咁梗係佢乜都清楚啦，係嘛？咁但係你記得喎，亞伯拉罕已經同上帝已經即係孖公仔㗎啦噃，係啦。咁所以咧，其實亞伯拉罕係用上帝嘅視覺去睇而家發生緊嘅事，因為佢明白上帝一向做事嘅方針方法咧，佢就知道嗰樣嘢，譬如好似話佢已經知道所多瑪咧一定會出問題噶啦，所以咧但係咧
亞伯拉罕就唔知係幾時或者用咩方法，而上帝要去將嗰笪地方處理嘅。咁所以咧，如果用呢個講法嘅話咧，其實亞伯拉罕咧嚟到呢笪地方嗰時，其實佢都會知道咧，呢笪地方烏煙瘴氣㗎啦。係啦 ，OK， 好啦，咁啊對比下咧，其實應該今日嘅教會牧師咧，其實就係呢個角色嚟嘅。係啦，嗱，但係今日咧，好多教會嘅牧師咧，即係資歷就有限佢未必去到神人度或者係先知層次嘅喎但係仍然有人咧話佢自己係先知嘅咁嗰啲嘢你自己記住頭先我同你講嗰個criteria佢一咁樣 OK， 咁基本上咧佢係傳神嘅信息、神嘅話語嘅佢未必一定係可以話俾你聽將會發生咩事 OK， 好啦，咁基本上咧今日嘅牧師就係以前嘅先知嚟嘅基本上就講道嘅啫有啲似我喺度同大家分享一樣只不過我冇將我知道嘅嘢分析今日嘅時局嘅啫如果我分析埋個時局嘅話咧，咁我真係先知啦。嗱，先知嘅意思即係話將上帝嘅道喺地上彰顯嗰陣時係會係咩情況嘅咧？其實咧其實唔係一定牧師嘅，其實就算係基督徒咧，都其實有先知嘅成分，就係要做乜嘢咧？其實做翻個社會嘅良心係啦。你住喺嗰笪地方，你嘅心腸如何？其實係你代表上帝噶嘛，係咪？咁所以咧，其實係要有良心嘅社會良心。點解要社會良心？要做乜嘢咧？秉公行義係咁嗱，老實講，再講過嗱，邊個肯去秉公行義咧，都俾個讚，上帝都會俾讚，係啦。只不過如果你唔靠上帝做嘅咧，我俾多個讚你，因為真係你自己硬漢子靠頂好啦，好啦，咁即係同大家解釋咗咩叫做先知啦嗱，今日咧即係你話啦，好啦，對我哋呢啲基督即係地球人有啲乜嘢助益咧嗱，記住啦，以前亞伯拉罕咧就大災禍俾嗰個法老嘅，今日嘅亞伯拉罕咧就大祝福俾呢個亞比米勒啦，因為佢要祝福呢個人，等佢哋全家得救係啦。咁所以咧你發現咧就呢個故事嚟到呢度嗰陣時，睇得出亞伯拉罕嘅生命已經改變。以前佢話大災禍俾人嘅，而家佢就大祝福俾人呢度咧就好簡短咁樣即係將呢一段小插曲就同大家分享。下次你見到嗰個亞比米勒同亞伯拉罕個對答裏邊咧，我哋發現一個好重要嘅秘密係啦。咁可能要分兩次講添，因為對大家有助益咁希望大家留意咯好，願主祝福，下次再見，拜拜。